多人都第3日啦，我哋都係今日喺屋企係食早餐嘅，係食呢個 cereal 加奶，我就整熱牛奶嘅，佢一食凍嘅就係一個啦，我就想試下啲熱嘢睇下點，跟住我哋應該食埋。呢個蘋果汁點解擺俾你呢度？拎個上嚟啊嘛，應該拎個上嚟，唔使，多數我驚我唔記得飲，哈哈，係啦，琴日順便講埋嗰個蘋果汁係拎個上嚟嘅，因為我哋買一人買一盒啦，但係我嗰冇包雪櫃，所以係麻麻地，咁拎個上嚟包住。算啦，我呢個樣得。我哋而家食埋琴日嗰個燒味飯，嗰個都幾好食嘅，而家睇下叮埋佢先。你整佢咯，睇下點樣。好啊，我哋食先。我哋跟住今日會去尼亞加拉大瀑布，咁尼亞加拉 Fall 咧係即係嗰啲尼亞加拉瀑布啦，係喺呢個美國加拿大嘅邊境，咁所以一邊就都會睇到加拿大嘅景色，仲有一邊係睇到美國嘅景色咁樣嘅。咁所以而家就坐呢個巴士去就坐2個鐘到啦。而家呢刻已經上咗車啦，係嗰啲舒服嘅旅遊巴。應該頭先都講過話坐2個鐘到啦。其實架旅遊巴係同日本啊、香港啲大公司，不過就應該再舒服啲咯。俾大家睇睇。不過其實都係嗰啲樣咁，只不過再坐得舒服啲或者大啲、闊落啲咁嗰啲位。我哋嚟到呢個尼亞加拉城啦，但係未到瀑布嘅。但我哋唔知點行，其實我哋嚟呢度，呢度係荒涼啊、凍啊。正常係應該冇人喺度㗎啦。我哋都好，我哋入去，入去睇下先，問下點行睇下。真係好凍。喂，快少少先，快少少。我哋而家唔識路咁行到嚟呢個 River Road 係最接近 Niagara Falls 嘅嗰條路啦，我哋而家行。Niagara Falls。Yeah。咁我哋過馬路啊？我哋喺度過去睇，對面咧已經係美國㗎，大家睇下。係好凍嘅，而家隻手係就係僵啦，啲雪櫃拎出嚟咁樣，所以而家要快啲去到再睇下點樣樣。我哋行過去，哇個坑渠塞咗。哇個湖水係綠色嘅，其實係。你 feel 到好似凝咗啊！凝固咗咯。佢好似係啦，有少少凝固咗少少㗎啦。我哋行前啲睇下咯。哇！雀巢。哇係喎，好近啊！呢啲係咪雀巢嚟㗎？係咩？應該唔係吧？隻手點解可以 hold 咁耐？第4頂好凍嚟嘅隻手。哇！呢度好凍，好荒蕪呢度真係。但點解我聽到嗰啲沙沙聲嘅？你聽到？聽唔到真係。太遠咯！好啦，我哋到時我哋終於到咗呢個。整啲遮嚟下，你又加唔到你個高度啊！我哋終於到咗呢個 Falls，但係好凍啊呢度，我俾大家睇下。係就係咁嘅啫，即係一啲好大型嘅花灑不斷扭開水喉水咁噴出嚟嘅嘢，其實我覺得冇分別嘅都係。但係正嗰個係好凍，好似喺雪櫃咁咯，係真係好凍咯，一陣陣霧咁飄過嚟咯。到咗大家話對面係美國，冇錯，對面係美國嘅攞。哇！咁凍得滯我部機，咁慘。我呢度真係好凍啊！我一行過嚟係一次好特別嘅經驗啊！哦，佢啲水係綠色，好核突㗎，唔知點解，真係好凍啊！我哋可能再行前啲睇睇可以。嗰邊係佢變霧變得好犀利，同埋呢邊咧凍到僵咗，個嘴係要擘大啲先講到嘢，如果唔係會係漏口嘅咯。講到結冰嘅時候先嚟喎，應該會揦嘢，但應該係好凍啊！好凍啊！我哋而家最後竟然係上咗的士，坐緊翻去嗰架巴士嗰度再轉車。好似有20蚊紙。得啦，呢度搭車好貴，依家已經超過100蚊啦，搭呢架車應該搭一程。如果13入，我唔知佢喎。13其實算比我哋想象中平咗少少。少少咯，得好少。可能唔係13咧。睇下點啦。而家出面已經係黑晒㗎，太臭出面。呢個仲冇問咗。已經黑晒啦。所以係好似係黑晒，所以其實係一定要有車先得咯呢度。算啦，其實都已經見唔到唔到應該淨係